各位有緣人好，歡迎收睇玄機頻道。我哋每次都會由幾位嚟自玄機團隊嘅24節氣同埋9天星嘅老師，為有緣人用奇門遁甲問事嚟解答問題嘅。有緣人記得 subscribe、comment、like 同 share 啦。事不宜遲，去片睇下今期嘅個案分享啦。大家好，我係芒種老師。今次有一位朋友咧，就想問佢唔見咗一張樂園嘅入場券，就想睇下放咗喺邊。咁我哋就試下用奇門睇下幫唔幫到佢揾到呢張入場券啦。首先我哋揾咗呢位朋友代表佢嘅地方先，咁佢就係月，咁就落乾宮。咁我哋首先記住呢一個宮位先啦。咁我哋用奇門其實係可以去揾失物嘅。咁失物我哋點樣揾呢？就會用時干去揾，時干丙就落咗喺坤宮。咁呢位朋友佢同呢一個失物其實都喺內盤入邊嘅，咁即係代表呢一個失去咗嘅樂園嘅入場券，其實同呢一位朋友其實係一個好近嘅地方，咁應該好大機會咧都喺屋企入邊嘅。咁我哋再睇下坤宮入面嘅信息啦，有天府星啦、經門啦，又落坤宮。咁其實呢位朋友咧就可以留意翻喺屋企嘅西南方嘅房間啦。咁天府就代表書櫃或者書架嘅位置啦。有經門即係代表會發聲嘅物品，例如可能係鬧鐘啊，或者係喇叭之類嘅物品。咁我哋亦都見到有太陰，太陰嘅意思佢應該可能呢一張入場券可能係俾啲嘢遮住咗嘅啫。咁所以呢位朋友就唔使咁擔心。嗱，首先因為坤宮就屬土嘅，咁而呢位朋友個落宮係乾宮土生金，時干就生日干，咁即係代表失物係比較容易揾到嘅。咁第二我哋留意翻喺坤宮入邊嗰個地盤干癸同月，其實正正係我哋呢位朋友嗰個癸同月呢一個天盤干嚟嘅。咁即係其實代表兩者都係有聯繫，咁所以呢位朋友可以跟住我哋頭先所講嘅奇門指示或者牽使去揾翻呢一張入場券，咁我開開心心去樂園嗰度玩啦。嘿，大家好，你好，我係天鳳老師。有網友問想問太太有冇外遇，咁我哋一齊睇下個盤先啦。係問測者丙係落喺個盤嘅左上方，順宮五行屬木，見到有騰蛇雙門空亡，似乎問測者而家嘅心情都係囉囉攣攣喺度15、16估下，究竟有冇外遇呢？太太佢話呢件事都好煩擾喎，好傷心困擾緊。咁我哋就睇下佢個太太個宮位，佢太太個宮位就係喺個盤嘅左中間嘅位置，落喺震宮。五行咧就係屬木嘅，都係咁啊！見到有沖甲戊刑，地盤干嗰個戊土12長身嘅狀態就係木玉，似乎太太而家喺度好似戀愛如沐春風緊嘅狀態噃。再睇下呢個戊咧，又同我哋嘅結果時干宮嘅坤宮有相連嘅關係喎。咁我哋睇下時干戊坤宮，即係盤嘅右上方個情況係點咧？坤宮係人多事多，又見到六合，代表婚姻感情。佢臨下地盤干又見到有月，又有忌干庚，月代表女，庚代表男，月庚合住咗，似乎女方好明顯都好似有第三者。夫妻之間就同床異夢，太太已經有懷私意。個宮裡面又見到有馬星啦、沖格啦，呢啲等等都係有走啊、分開分散嘅跡象。再睇埋屋企，代表屋企家人嘅幽門，佢就落喺呢個嘅盤嘅左下方近宮，見到有任家貴，我哋就係話幼女監淫，家醜不足外傳。呢啲信息都話俾我哋聽，朋友嘅婚姻確實有問題，有好似有第三者介入啦。總括嚟講，朋友仔都要冷靜一下，處理好自己嘅婚姻感情問題。如果想進一步運籌嘅話，
解決嘅話，咁你可以聯絡我哋嘅玄機客服㗎。如果大家需要更進一步嘅奇門運籌去解決難題，可以直接聯絡玄機客服，了解收費服務詳情。各位有緣人記得留言、讚好、分享同訂閱啦，仲要撳埋個鐘仔喎。我哋下條片見。